Hello，歡迎嚟到2月 Energy Update，係咪好精彩呢？大家有啲咩 observation 可以分享咗先？咁留意到啲咩啊？有冇出面啲人失控啊？情緒爆發啦？身體症狀啊？唔穩定啊？你哋都係你哋自己本身世界嘅觀察者，有冇人要分享？係爆炸，係，所以今日我都有出個 flash，我都預計農曆新年呢，大家減少好多要去好多親戚屋企啊，連續幾日拜年啊，總之 involve 太多人呢，都不太建議，係啦，總之太多活動啦，因為可能大家會小劇場爆發啦，鬧交啦。就算未赤口啊，都應該會好多 drama 出現啦。因為就係17號講咗，就係馬年嗰個日環食啊，日環食係再加5個星合相啦，仲係一個 restart point 啦，great reset point 啦，所以都唔少嘢嘅。有冇人可以講下你哋近排生活點樣啊？2月一踏入2月，有啲咩喺個空氣入面啊？啲 energy in the air 其實真係日日都排山倒海喺度，無論係干擾啦，或者繼續想抽走大家啲能量啦、反應啦、分心啦，就算你想做 healing，都有啲嘢會干擾你啦。係咪有嘢想講？分享分享，隨便講，係係講講講，嗯，係啊！你啱啱講起，咁就由個人開始講起先。好啊，自己想做 healing 啊，或者其實即係就算我自己同啲細路上堂啊，各嗯個時間都好，都總係有嘢會干擾咯。嗯嗯。即係佢你形容係下嗰個干擾係點樣？因為對於我嚟講咧，我係 keep 住會播一啲歌嘅，係啊係啊，嗯咁佢係會無啦啦自己斷咗咯啲歌。有時可能嗯上下堂會斷咗啦，咁嗯跟住有時自己可能做 self healing 嘅時候，咁嗯明明已經撳開咗首歌，準備嗯好噶啦嘛，冇嗯聲咯，跟住係嗯啦，跟住都 嗯 keep 住咗好幾日，同埋有時嗯喺出邊咧，即係可能近排啲電器，我唔知即係仲有冇啲咩 planets 有關啦，但係嗯啲唔同大大小小嘅電器會突然之間用唔到啊，跟住有時例如嗰啲 lift 咧又開幾次啊咁樣，即係好多呢一類型嘅嘢咯。係啊，前幾日就係、周圍都係停 lift 啦，唔知大家有冇經歷呢？嗯係啦，跟住我睇翻新聞呢，好似仲係有大火啦、着火啦，或者其他，即我唔記得係咩着火啦，即總之好似周各區都係有啲關於 electricity power，因為就係咁啱天王星入翻，即順行翻去金牛啦。咁跟住之後再雖然未入嘅，未入雙子，應該4月先入，但係啲嘢就係會 boom 啦，好快啦，即係佢好 electric 啊嘛，嗰個突如其來嘅嘢，天王星就係都係 boom boom boom，係啦，咁所以大家又繼續有心理準備啦，我又訂多咗啲電筒翻嚟啦，所以大家睇下可以再準備啲乜嘢，仲有冇？有冇嘢嗯，分享？有跟住嗯喺一啲即係人啦，自己定嗯係觀察到身邊嘅人啦，嗯都有好多一啲會突然之間好似想拉你走啊，或者可能有嗯好似想拉你翻去 look 翻啲好以前嘅嘢啊咁樣，咁嗯就真係好睇自己嗰刻夠唔夠定，或者係有冇 pause 自己咯。冇嘅話就嗯好容易爆咯。但係其實係嗯啲好無謂嘅嘢咯，全部都係啦。係啊，就係大跟住，家一路壓積嗰啲，就係啲 shadow 咯。嗯但嗯但係即係有嗯時係一啲可能已經近排，嗯，即係可能近排已經傾過，但係嗯會突然之間可能又再出現啊咁樣咯。嗯嗯咁但係又有
批係會真係完全唔知道，即係完全冇任何即係覺察啊嗰啲，嗯咁就真係亂咁飛啦啲嘢，嗯係真係爆啦，跟住嗯可能會好多真係小 drama、嘈交嗯啊、病嗯啊，跟住嗯甚至近排係行到邊都好咧，係我唔知點樣形容啦，但係即係成個 area、成個 vibe 咧係好震咯。嗯即係啲 particles 好震咁樣咯。會啊，因係啊，尤為呢其搭車，個好似dismantling 緊個舊嗯，世界嗰個能量，同埋係會好浮咯，係個人，無論去推理啊，或者好似成日都喺架船度咁樣啊，即係喺海度嗰種浪啊咁樣推動。呢個我明啊。但係呢個係 more like 係似自己咯。但我覺得出邊嗯嗰種咧係因為自己，即係可能大家自己入邊好唔穩定咧，嗯嗯咁就不嗯停喺度好亂咁樣咯。跟住嗯就因為有時可能例如啦，搭地鐵咁樣講，可能有一兩個人你 feel 到佢係咁樣，但係而家係成個地鐵一齊啲人喺度震咁樣，所以就係嗯成個空間咯變嗯咗，嗯嗯係即係嗰個就唔同你頭先所講話，好似暈船浪嘅嗰個感覺。咁你留意到佢嗯，哋啲 patterns 係咩啊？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咩咯，都係嗯嗯大家都係繼續篤電話，跟住繼續向住同一個方向行嗯，咁樣。咪或者你遇到嗰啲人，你哋 deal with 緊嘅嘢係咪即係因為嗰個 pressure 壓迫到大家一個點，跟住大家 hold 唔到，跟住就嗯爆啦？係咪？咁你嗯。睇到佢哋嗰個方式係咪因為唔識點樣 hold 住自己呢一堆嘢，或者係睇唔到其實佢抌緊出嚟嘅嘢就係佢自己驚嘅嘢，或者啲嗯 unfinished business 嘅嘢。嗯，我覺得係真係有兩批嘅，有一批咧，嗯即係尤其嗯小朋友啦，嗯係其實佢哋知，但係佢哋唔識得點幫自己，所以變嗯咗近排好多小朋友係突然間濕疹大爆發啦，突嗯，然間情病啊咁樣，緒啦，同埋都係情緒係。係啦，但係反而有一堆即係當然又係大人會佔得比較多，就係其實佢哋根本都唔察覺有呢啲嘢。嗯跟住可能佢哋就近排就會聽到好多，例如唔同嘅大人係會無啦啦又逼翻同事或者逼翻啲小朋友去做一啲明明以前已經傾過或者佢哋已經放低咗嘅嘢，嗯跟住佢哋就好似要趕 deadline 咯，又翻去嗰個 loop 咯，嗯嗯嗯，係所以都係 loop 緊差唔多嘅嘢啦，其實。係啊，但係唔知點解佢哋係好急，但係明明即如果你即例如啊咁樣講，例如可能最近考試咁，然後突然之間有人會家長要逼，OK 呢個我理解喎，因為有嘢逼啊嘛。但係近排完全冇㗎，嗯佢哋係無啦啦自己逼自己咯。係啊，因為個焦慮感啊，或者入面個喺度翻滾緊啲嘢啊嘛，都唔嗯，識點自處，咁咪攞出嚟去逼迫其他人咯，因為自己都係啊，坐立不安啊嘛。其實好嗯多人就 hold 唔到個 energy 咯，因為一下嗯子冇清過，或者你個身體已經負荷唔到，跟住哇炒上嚟又冇 anchor point 喎，係咪？大家都唔停啦，然後咁都係10個鐘喺個電話度，搭車喺個電話度，你邊有時間去翻去 feel 下發生咩事啫？係咪？日日都係咁，日日都係咁，所以你見到啲嘢咪會 accelerate。而家先啱啱開始啫，你諗下26年嘅轉捩點係啱啱開始啫喎，但係都開始啲人係即係講咗啦，好 shaky 啦，震緊啦，唔知做緊乜啦，mental fog 啦，即係都係腦霧中啦，我覺得係，嗯嗯。，OK，好，感謝你分享。有冇其他人有留意到你嘅世界？因為當然我哋大家個世界見到嘅嘢唔一樣。
好啊，我都可以 share。好啊，分享啊，分享啊，講啊，嗯好，我一入咗2月之後咧，真嗯係即刻病咗啦，嗯又發燒，又喉嚨痛，跟住又流鼻水，成個禮拜都唔好。咁嗯跟住我出街嘅時候咧，係多咗啲人係好火爆，即係條嗯街好闊啦，咁嗯佢都會話：喂，阻住條路啊！咁嗯都唔係一個即係最近真係好多啦，即係大家個嗯心情都好唔好咯，即係好似 嗯 anytime 都會爆咁。係啊，所以咪話避開咯，避開人群啊，避開衝突啊，即係除非真係最親近嘅，你成日會見到嘅。如果唔係，即係大家無論血緣啊或者咩係，我覺得暫時不必要大家搞好自己先，就唔好再好多好表面嘅 connection 啦、interaction 啦，其實都係好空洞同埋冇乜營養，係啦。即係當然我都知好多人都會遇上繼續啊過年啊剩啊，繼續打牌啊、行年宵啊或者咩啊咁。係嘅，即係有好多人都喺呢一個時間線完全冇 awareness，其實個世界發生咩事，好似同個地球係分離，但係呢，佢以為唔關佢事呢，但係又唔會唔關佢事喎，係啦，咁所以佢哋似係喺一個又唔係真係隔絕嘅，但係佢哋未未 initiate 未被點講呢？即係佢冇主動走入呢個進化嘅 path 入面。咁但係當然我哋都唔知人哋啲 plan 係點啦。咁但係可能大家而家都好似渾渾噩噩，以為啊繼續都係如常地好一個好普通嘅26年嘅時候，完全乜準備都冇。咁之後嗰幾個月就會佢哋好被動地有呢個 initiation，咁就好崩潰㗎啦。即係可能尤其5、6月，其實真係之後冇一個月係輕鬆啊！啲嘢不斷已經會啲星已經轉啦，4、5、6月、7月係啦，全部都係大嘅月份啦，啲嘢對齊啊，啲星係超級 rare，即係你諗下，就係已經白羊咪海王同土星入令到白羊係幾千年前、4000幾年前先會咁樣，再加其他星呢一個咁獨特嘅 placement 啦，咁所以完全係新氣象咯。咁所以我都唔知大家其他人啲 plan 係點樣啦。好似大家都係兩個世界啦，已經咁係咯。咁所以大家就係知道預計好多人會 break down 咯。如果係零覺察、零認知，對於個世界真相，近排2月一爆，即係 Matrix 嘅嘢，背後啲陰謀我都講咗，已經 fresh 好多有拍片啊，成日 real 又講咗，即係咁多真相出嚟嘅時候，你以為可以唔關你事啊，輕輕鬆鬆啊，如常一個 3D 嘅生活，其實冇可能，因為個 3D 個本質大家睇到已經唔係一個好似以前嗰種點講呢？即係佢唔係，其實佢唔係突然間變嘅，而只係我哋不嬲唔知道佢嘅真相。然後我哋一出世進入呢個 system，我哋就慣咗呢個諗法，我哋就被制約、被洗腦。我哋呢一世嘅物質生活就應該係咁啦，即係喺個資本主義嘅世界，物質主義跟住係啦，要好理智、好理性，淨係得物質呢樣嘢，冇其他嘢，係因為我哋一出世見到就係呢個畫面。咁但係原來呢一忽 puzzle 呢一個真相只係更加大嘅真相嘅0.0001% 嘅時候呢，咁其實而家大家要抌走呢一個0.0001% 呢，就係真係去 question 一個大啲嘅
你當一個哲學性嘅問題就係、咁即係真正嘅 life 係乜嘢咯？真正嘅物質世界係乜？物質生活係乜嘢？外在世界係乜嘢？我過緊一個咩生活？即係人生最少係 at least 問一次先啦。如果冇問過，咁即係繼續都係一個都係嗰個 Truman Show 嘅假嘅佈景入面，係啦，即係或者咁講就係我哋一路以嚟活緊嘅就係喺呢個佈景版嘅假嘅生活啦。咁而家就係話俾大家聽，喂，唔係喎，我哋喺呢一個好似圈養嘅世界，原來出面呢有好多勢力啦，好多能量體啦，唔係人類嘅都係一啲 entity 啦，去睇緊我哋呢一度被圈養緊，跟住佢哋喺後面好開心喎。然後我哋被圈養嘅時候就以為呢個係個 dream life 啦，無論你想要啲乜嘢啦，我所謂你嘅 financial freedom 啦，或者咩，原來都係喺呢個圈入面喎。你嘅 freedom 都喺呢個圈入面。咁你就再 question，咁究竟我以為獲得嘅 freedom 係乜嘢？即係好似養寵物咁，其實我哋被養，好似被養嘅寵物，有你嘅主人，雖然唔係真係主人，但係佢喺後面就睇住，哇！你哋喺度打交啊，喺度好似鬥獸場。我上次講就係、好似我哋被抌落呢個鬥獸場嗰度啦，有我哋自己喺度權力鬥爭啦，互相殘殺啦。我哋以為喺呢個圈入面咁樣就要生存啊，攞翻條命啊，係企喺最後嗰個啊，但係後面嗰堆睇緊我哋呢個鬥獸場鬥緊，佢哋就喺度食緊花生啦，喺度吸緊我哋嘅嘢啦，好開心喺度笑緊我哋啦。即係呢個先係一個現實。咁所以我哋就唔係淨係喺呢個圈，喺呢個咁細嘅 box 入面，好就係嗰種安居樂業啦。因為呢個係假噶嘛，然後大家就以為呢個係唯一嘅話呢，咁呢一個圈如果冧咗冇啦，剷平啦，咁大家仲有啲咩呢？咁咪冇咯。跟住大家嘅認知就係、我以為世界得咁多呢一個鬥獸場咁樣，係啦。咁所以係一個更加大嘅議題，而家講緊係更加大嘅宇宙觀，係啦。即係當然好多人都唔知我講乜，或者係你班友黐線啊，搞咁多嘢做咩啊？我下個月仲要去旅行啊，我仲要點樣啊？係啦，即係嘅，有啲人係繼續好表象地生活嘅，咁我會覺得可能真係唔係人人都 meant to be wake up 得咁快，或者好似我哋咁而家做緊我哋做嘅嘢 inner work 或者點樣。咁但係當然今年就希望係有啲人會 catch up 到，有啲人即係而家大家 mentally 再醒咗啲，即係見到啲富豪係點啊？哇！原來背後做咗啲好多衰嘢啊！咁所謂邪惡啊，而家已經好出面啦。即係今日我 post 嗰個冬季奧運會嘅開幕典禮，全部都係紅色，有富豪嘅 ritual，佢已經唔再隱藏俾人類知佢哋做緊乜，好似真係羞辱緊、笑緊人類咧。我哋而家都唔 hide 啦，我哋唔收埋啦，名正言順俾你睇到啦。啊，你班人仲喺度喺呢個圈入面嘻哈哈吃喝玩樂，係咪？即係佢睇中我哋就係太安穩，好似好安逸，或者都唔關我事，咪咁唔關我事，同我有冇得食，有冇得住有咩影響啊？係啊，間接上好似冇影響，但係就係越唔知道，越唔睇到，其實你活緊一個咩生活呢？你就會最被佢哋吸嗰班、取笑嗰班、控制嗰班。越而家覺得唔關自己事，其實就係越瞓覺或者總之冇準備啦。咁但係人類即係一日仲未 connect 翻自己嘅所謂個
essence 啦、入面啦、本源啦，你係邊個啦，你個 soul 啦，一日都會被動咯，一日都係冇意識，一日都係俾個 matrix 拉走啊，係啦。咁我呢個我自己都 question 㗎，即係我好似做緊好多嘢，或者我 feel 到個能量每日集體能量發生咩事啊，好明顯好明顯喎。但可能你會見到身邊嘅人，咦都唔關佢哋事啦，冇被影響啦，好似如常地返工放工食飯吃喝玩樂去旅行啦咁。咁係一個幾有趣嘅觀察咯，對我嚟講。